係姐姐你好，你好，姐姐你叫咩名啊？我叫玲玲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51歲，係你結咗婚㗎係嘛？我幾歲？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有3個月，係幾多歲啊？佢哋29歲、23歲、20歲，姐姐你之前係咪喺台灣做過嘢啊？係，喺嗰度照顧幾多人？照顧一個婆婆86歲，婆婆健唔健康？識唔識行？婆婆生病，糖尿病，佢都要住，佢要坐輪椅，咁你使唔使幫佢沖涼換尿布啊？要幫手嘅。幫姐姐咁你而家喺香港邊度做嘢啊？我而家喺嗰度九龍灣，喺嗰度照顧幾多人？照顧2個人，係公公婆婆，公公婆婆，公公婆婆係健唔健康㗎？公公婆婆健康。健康嘅。咁再之前喺邊度做啊？我之前係屯門，再之喺屯門，都食過啦。喺邊食啊？唔止先生就係咁，有嗰個78歲，係婆婆都係健康㗎。咁再之前咧，又喺邊度做啊？之前係屯門，都係屯門啊。哇！嗰度又照顧幾多人啊？喺屋企人5個人，5個人，係先生太太啊？先生太太有個仔，係一個阿叔，係一個婆婆86歲，婆婆都係健康㗎係嘛？婆婆健康，好似仲有3隻狗要照顧啊係嘛四個隻狗。？4隻狗啊？四隻狗，好。四隻狗。咁再之前咧，又喺邊度做？之前喺觀塘，係照顧幾多人啊？照顧一個婆婆，96歲，咁婆婆又健唔健康㗎？婆婆健康，但係婆婆坐輪椅，坐輪椅，咁你又要幫佢沖涼換尿布係嘛？我幫佢都放佢中咯。係。好，姐姐你識唔識煮飯啊？識，你識煮咩餸㗎？識煎魚、蒸魚、炆雞啦、蒸雞啦、小菜啦。係。識唔識煲湯啊？我講我識。嗰陣真係好啊！好啊，咁同先生太太講再見，拜拜啦，拜拜拜。拜。